風景好靚咩？係啊，呢個地方好靚啊，不過啲人咁窮嘅嗬。你以為個個好似你咁靚就搵到錢啊？最緊要識得拍碼頭。係咩？有得選擇都唔識揀，真係失敗咯。直升機而家位置喺昌溪西北方50公里嘅地方。根據而家路線推測，目的地可能係叛軍控制區嘅石窿地帶。Sir， 情報局最新消息，我哋安排嘅情報中心已經俾叛軍搗破咗啦，仲搬走晒所有文件。Very good， 計劃一切順利進行。你估布波爾睇到啲文件會有咩反應呢？我淨係擔心 Mandy 呢次走唔走得甩啫。Long time no see. David, you come with me. You come with me. The rest of you stay here. 先會啲啊咁。而家佢固定嘅位置就係呢度。你去石窿120公里，我哋嘅軍隊集咗喺呢一區，飛機10分鐘就要去到目的地。而家淨係等布波爾出現。如果佢唔出現咁點啊？我睇你要 set 個時間限制，唔理個紅燈着唔着，時間喺度即刻出發。將軍，呢度風景好靚啊！Ray， 我個仔身經百戰，跟我打仗咁多年都冇事，估唔到諗住俾佢去香港見識下。老豆上教佢死，我都好難過。佢死就好似我死咗新生仔一樣。其實呢件事係我嘅女婿一手造成嘅，我已經將佢帶咗嚟俾將軍你處置㗎啦。Go！ 你嚟之前喺個控制區掃落咗個情報中心，揾到呢批 file。哦，原來呢個衰仔係軍方嘅人。仲有啊！將軍，呢張係假嘅，呢張係偽造嘅。Ray， 你同我玩嘢？唔係，將軍，擺晒翻嚟台前打靶。將軍，如果外出賣你嘅，我就唔會嚟送死啦。你唔記得你20年前都係幫美國佬搞全部工作嘅咩？Move them all together. Face them. Stay back. Hands up. 報告我哋失咗聯絡，
張憑信號呢？都中聽埋上。嗰邊人出咗事啊！即刻出發啦！探單睇清楚先啦。你唔切㗎啦！放手啊！犯骨仔啊！人仲俾嗰度做嘢㗎！你講咩啊？阿狗，同我打死佢！ Yes！ Let them go！我哋鬼打鬼。Yes！ 將軍，我同你交易咁多年，我出賣你對我有咩好處啊？你俾把槍，打死你反骨仔，證明俾你睇。阿狗行開，打死佢！喂，你俾條生路頭啊！你個賤人！你哋兩個喺酒店想殺死 Crystal， 以為我唔知啊？呀？心痛啊？啊？佢哋冇關機啊！不用啊！你哋食緊啦！呢邊，呢邊。呢邊。過嚟啊！呢邊。快啲開車！你軍車嚟緊啦！你對我評價